好多嘅買家咧都揾緊一啲喺倫敦市中心嘅位置，但係咧又大又寧靜嘅單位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喺西倫敦 Holland Park 附近嘅一個樓盤啦。呢個樓盤咧，佢而家一出嚟咧已經有600尺嘅大平台啦。咁平時咧夏天又可以 barbecue，又可以咧平時種下花咁樣啦，非常之正。一落樓下咧，樓盤就已經係 Holland Park 嘅公園啦。平時咧周邊配套啦。Whole Food 啊、Waitrose 啊，同埋好多嘅餐廳都唔少得㗎喎。入到嚟咧，你見到啦，佢呢個單位室內面積咧係有2400尺咁大嘅。咁你見 sofa 啊、同埋啲飯台嗰啲，全部其實有非常之充足嘅空間咯，10人嘅飯台都冇問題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你可以睇到啦，廚房咧做咗一個好靚嘅 island 俾你啦。咁全部全雲石嘅 island 啦，有明火煮食添喎呢度。咁然之後咧，其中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亦都係有呢個 full size 嘅一個雪櫃同埋冰格嘅，咁好充足嘅空間可以俾你發揮你嘅廚藝啦。廚房呢度仲有一個tap 可以俾你直接用飲用水嘅，咁平時就唔使再買樽裝水啦。爐具電器都係呢個 Miele 嘅品牌啦，焗爐、微波爐仲有一個酒櫃嘅暖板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再過去睇一睇房間。咁走廊呢度有好多嘅 storage 俾你嘅喎。咁呢度咧 total 係有3個房間嘅。咁你見到第一個都係套房啦，有鏡櫃喺度嘅。然之後咧，一大列嘅衣櫃啦。呢個單位咧，開發商用咗超過40萬磅去 design 嘅，咁包括埋家私可以直接入住。咁其中呢一個咁嘅書架啦，佢哋就已經用咗4-5萬磅嚟整嘅咯喎。房間全部都可以放得落 king size 大床，而且亦都有全屋嘅呢個冷暖氣系統。跟住咧，第一個房間對面就唔少得有客廁啦，客廁都係用一個好靚嘅深色嘅雲石嚟做嘅。然之後 storage room 啦，走廊入邊有乾洗衣機，完全分開晒，咁唔怕洗到啲衫亂晒龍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第二個房間，亦都係套廁做咗浴缸嘅設計，同埋亦都係 king size 大床俾你嘅。咁有好多嘅衣櫃啦，呢個房間有6個門嘅衣櫃嘅。咁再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，哇！一入到嚟咧，好正，有一個衣帽間係8門大衣櫃喎，跟住仲有梳妝台俾你，跟住套廁啦，又係一個浴缸同企缸嘅設計嚟嘅。咁再睇下另外一邊嘅房間，主人房嘅床嗰度都好大，成間酒店房咁樣 ，king size 大床，你 super king 都冇問題嘅呢一度。咁因為呢度咧仲有一個小客廳俾你啦，平時可以喺度飲下酒啊，或者睇下書都得嘅。